得對手咧，如果你兩個人做咧，一邊做就做3個字，一邊做3個字，隻腳都係咁樣。你起碼都有半個鐘頭做咗啦，你摸落摸就算數，摸落摸就算數，翻去本住做乜咧？嚇！你如果一個咧就話多嘢做，有兩個你都係咁，你都唔想佢揸匙羹都揸唔到㗎。佢啲手腳都硬晒㗎。如果你唔識我講咧，我就揾歐生同你哋講喎。白膠嘅如嘢啊！果唔識我就揾歐生同講啦。邊個好聲？揾你個仔啊！唔得膠。